希望香港有好心嘅人啦。開始感覺到擔心啦。我以後會唔會唔敢再同香港人講嘢啊？嘅目標咧就係要上到呢一條公路。不過我哋最遠就係嚟到呢度。哦，佢嚟啦！我哋又近咗啦 ！Yes！ 成日喺外國咧都會見到好多人搭順風車，但係香港做唔做到咧？所以今日我哋嘅挑戰係全日只搭順風車，由大埔出旺角。即刻睇下我哋會搞成點啦！兩個女仔坐順風車。好，依家時間咧大概係11:09，咁我哋正式出發做呢個挑戰。咁咧，我哋邊行邊講，把握時間啊！係啊，因為咧，如果我哋接唔到順風車咧，我哋大埔同旺角嘅距離咧，大概係28公里，係要行7個鐘嘅。係啊，咁其實咧，我哋而家已經喺龍尾灘附近嘅位置啦。目測呢條馬路咧都係 keep 住都有啲私家車嘅。大埔新界啊嘛，咁佢揸得車，可能都直接出九龍㗎啦。如果我哋第一架車就去咗旺角，咁點啊？你對我哋今日嘅挑戰嘅信心有幾大咧？你覺得香港人唔會真係咁熱心，有得兩個女仔，陌生嘅兩個女仔上呢架車咧？我根本就冇幻想過呢件事咯。大概可能有60% 機會係我哋會遇到好心人。我覺得我哋個樣生得善良已經係提升咗呢個 percentage。但重點係啊，點解呢兩個女仔會夠膽上陌生人架車？係啊，所以我覺得咧，揀我嘅同事，我哋都要莫道你在選擇人，我哋都要選擇你啊！喺香港咧，應該算係最安全咯。係啦，冇理由去到外國先玩。嗱，如果今次成功，我哋就去外國玩。好。聽講馬來西亞人出名熱情，喺馬來西亞截順風車會唔會比香港更加容易呢？依家 AirAsia 所有馬來西亞航線都做緊限時3日優惠啊！預訂機票、寄艙行李、聲攤機上美食，全部都有17% off。馬來西亞呢個地方又有美景又有美食，我哋都想即刻去快閃啊！貨至價都有優惠出發，快啲把握機會去 AirAsia 買平機票啦 ！Let's go！ 喺呢個避車處應該容易，係咯，應該容易停嘅。呢個係咪國際手勢啊？係啊，我哋策略1就係用咗呢個先咯。好緊張啊！嚟啦，泳，預備。呢架，我驚佢唔係3、2、1。我懷疑係冇人見到我哋㗎，啱嗎？好啦，下一批啦，嚟啦，準備啦。哦，佢嚟啦，好驚啊！冇人打燈過嚟嘅，佢冇位。成堆人冇得嚇死我！嗌咗啲唔應該嗌嘅人。醫生想坐 Jimmy 啊、Hustler 啊、古董車啊、跑車。跑車，點解有架林寶堅尼嚟到又係得一個位？睇下都冇車，直接出發去遠啲咯。其實咧，我哋有準備一個少少嘅禮物送俾呢啲司機咯。如果佢肯車我哋嘅話，要表揚下佢哋居然咁大膽，俾陌生人上車。我覺得寫心意卡係真係好有心意一件事咯，希望佢可以收到。超好心人，遇到有需要幫忙嘅人，我都會學你一樣幫助佢哋。好啊！希望可以送得出啦。希望香港有好心嘅人啦。哎呀，會唔會對面嗰啲村屋嗰啲人咧要慢我試下。好啊，可能 Uber 嚟？嚇佢！等陣，嚇佢唔係 Uber 係嘛？死啦！佢唔係 Uber。嚇咩事啊？我以為有機會添。係個好開始，係好開始，好似慢駛咗，不過我冇理到。佢哋好惡呢個樣。我以後會唔會唔敢再同香港人講嘢啊？唔會。Toyota，哇，好靚啊！你架車，你過嚟啊！我但係佢冇理我哋，得2個位。你落車。
我哋自己走。嗰啲 GTA 嚟㗎。有塊樹葉跌落嚟啊！我開始感覺到擔心啦。咁我哋嘅策略一已經失敗咗。個手指公太細啊，可能真係。嚟到第三部俾車柱喺前面。我哋咧發現咧呢個手指公嘅策略好似唔係咁 work 㗎。我哋依家決定採用策略2。我哋試埋呢架好冇？我試埋呢架，點知得咗策略2都唔聽。好慢喎，佢好慢喎。好慢，不過攞相機。我哋今日咧有個挑戰係想搭順風車出到旺角啊！就我你去邊啊？要去粉嶺方向，即係咁樣兜翻出去。去到太和得。好，多謝你啊！多謝。舉咗好耐手指公，冇人理我哋啊！冇嘅，而家唔會理你啊。點解你又夠膽停低咧？咁見你咁啊動到手指啊！我哋以前喺外國多數都係咁樣啊嘛。有啲人咧，可能香港未試過，即係好少人會咁樣做，所以我哋想挑戰下咯。我哋如果真係冇人車我哋，可能要行7個鐘出旺角啊！咁，所以多謝你車我哋呢一段路啊，已經幫咗我哋好大忙啊！令我好有信心啊！對於今日嘅挑戰。你哋呢度落車行上商場啦，大家樂就喺呢度。好，多謝你啊！呢個係我哋嘅少少心意啊！唔係啊，呢個係準備俾你㗎。我哋嘅心意卡，多謝你嘅。多謝你啊！好啦，你得閒睇下啦。係啊，小心啊！知道，拜拜。拜拜。發現咧，我哋有個好好嘅進展。我而家睇地圖啦，mark旺角，我哋只需要行5個鐘咋。哇，好短啊！我哋由7個幾鐘變成5個鐘啊！多謝 Michael。多謝 Michael。嘅目標咧，就係要上到呢一條公路。唔知去咗個咩地方啊？即係再前一個路口就係紅綠燈啦，跟住轉右咧就係上公路噶啦啲車。所以只要有車肯停低，我哋就有機會。大字報，順風車都睇到嘅。好驚！停車，佢笑咯，嗰個叔叔喺度笑啊！唔好笑啦，我哋認真㗎。挑戰個順風車出旺角啊，有冇可能啊？我哋出太哦，好啊，深水埗。深水埗可以啊，深水埗。佢車去太和咋？哦。好啦，拜拜。係有人停低㗎，不過唔順路。我哋好荒謬。Please。No。呢排。我哋而家決定咧，加多2個字，感激。嚇？啲人去旺角㗎呢度，幫你出大埔你車。好啊，多謝你啊，多謝。點解佢會知道我哋喺度嘅？佢頭先經過過一次㗎。係啊。係啊，我認得。Oh my gosh！感激都未寫完啦，就已經有人啦。多謝你啊！我見到好奇怪啊！好啊，多謝你，呢個係我哋嘅少少心意啊！多謝你啊！多謝。好，多謝你啊！拜拜。估唔到兜兜轉轉，我哋而家翻咗嚟呢個大埔中心。寫埋個激字先。同埋啱啱都係個關鍵咯，即係我哋曬到咁樣，突然之間可以上車涼下冷氣，係，真係幫咗我哋好多。感激。繼續上路，嗰個藍色車你佢望住我哋咯，嗰兩個叔叔。我哋咁。你估佢會唔會停低啊？問啊，我會，我覺得會。我都覺得會。開咗半窗咯，唔知係咪想停低？咩意思啊？咩都冇啊！意思係2點11分，再接再厲。望也冇望，皺住眉頭。啊！我開始有少少覺得我哋可能出唔到旺角啊。唔通我哋最遠就係嚟到呢度？順風車。你係咪嗰個咩實驗室？係啊！我哋今日揾順風車啊！
目標係出到旺角啊！你覺得有冇可能啊？但係香港都好難。香港咧個百分比咧好細。高溫我繼續舉住好冇？好，睇下佢幾凄涼，個頭髮都吹到散晒啊！我哋咧再次轉移陣地啊，去一啲標位。唔通真係嚟接我哋出旺角？真係上緊嚟喎！唔係啊，好多幻想。佢自己拍翻入個車房咋。我哋又去到第二個咪標位，試試。俾佢望下，望住我。今日目標挑戰可以出到旺角啊！會唔會順路啊？我去石門都好啊！好啊！哦，多謝你，多謝。我哋有近少少啊！有希望，門啊，石門啊！有希望，有希望。我哋第一次挑戰呢件事情啊！係啊，好彩遇到你咋！我哋喺大埔度好耐啦，已經。好耐。 OK 啊，冇問題。開心啊！上咗架車有冷氣，真係我哋啱啱暴曬咗好耐。啱啱離遠就已經見到你架車，跟住覺得好靚。係啊！哇！會唔會喺佢前面陰陰陽陽會見到我哋？好彩你哋兩個人啫，一個人就嚟開。係我哋嘅少少心意啊！因為我哋自己設計嘅貼紙啊，2025寫嚟。希望你哋係啊！祝你每一次揸車都揾到標位，祝你出入平安，路路暢通，拜拜。而家嚟到3點半啦，我哋而家到達咗石門啊！我感覺上咧石門有啲機會咯，即係睇呢條路就已經好似幾有機會咯。睇下啲車泊晒喺度準備走，又有啲車新嚟咁樣，我覺得充滿希望啊！呢個景係啊象。去旺角只需要3個鐘15分鐘就行路，我哋又近咗啦 ！Yes！ 哇，佢哋好多時間考慮啊！順風車，我哋想出旺角，你哋去邊啊？大圍都得啊！多謝你，多謝你，咁快有車。即係大美督已經嚟到呢度㗎啦。係啊係啊，我哋由朝頭早11點開始。係啊係啊。哇！好多人都唔信你哋喎，咁啊！我哋坐咗，你哋係第4架車，多謝你哋車我哋一程啦。大圍又近咗好多啊！係啊係啊，好開心喎！嗰度好多車出旺角㗎。要小心喎，係知道。女仔喎，開着個電話啊，小心啲啊！知道。呢個係我哋嘅少少心意啊！哇！呢個係我哋自己畫嘅。多謝你啊！我哋嚟咗大圍啊！耶！仲要喺石門，只係好短時間就已經上咗第4架車啦。我哋啱啱再睇 Google Map 咧，我哋依家行去旺角只需要2個幾鐘咋，係2個鐘咋？佢行過去我哋都做得到啊！依家我諗2個鐘。有啦有啦，我隻高，我隻高。跟住霸炸我頭。我就拍個照。嚇？你們去啦？你去邊度啊？我哋去旺角咯。你睇車喎，你咁樣。我哋翻荃灣。荃灣。哦。對面有人影我哋啊！點解啊？死啦！我哋會唔會喺馬路的士嗰啲 group 嗰度㗎？票 no， 成車都係人。唉，佢同我哋打招呼啊！個 van 仔，佢真係泊車。佢係咪車我哋啊？唔係咯，可能想泊車咋。唔係喎。我哋想去旺角咯，想去。你去邊啊？哦，溪沙啊。哦，拜拜。你去邊啊，靚女？我哋想出九龍啊。九龍邊度啊？旺角。去中東啊。哦。唔緊要，唔緊要，拜拜。唔緊要啦，你揸車小心啲啊，多謝你。佢有想兜我哋嘅心，如果附近就兜咁樣。你係咪想翻過嚟啊？我見到佢頭先喺對面線嘅喎。真係？唔係話？Hello。
先。好驚啊！好驚啊！可以，可以嘅。多謝你啊！但你哋去旺角度，是但得噶啦。首先我哋喺大埔因為其實我都係大埔出嚟。哦，行出咗去太和，太和就出大埔去咗石門行石門，跟住先嚟到呢度。全部都係我啲路線嚟。咁樣舉住個牌，係冇見過嘅，尤其是你唔係兩個凶神惡煞啊嘛，起碼。多謝你啊！呢個係我哋嘅少少心意。好啦，多謝你啊，拜拜，再見。係啊，以後唔使問標位，多謝。一嚟就有，唔會俾人抄牌。拜拜。呢個係邊度啊？喺旺角啊，Wing，大概5個鐘時間，由龍尾灘搭順風車出到嚟旺角。我哋截到5架順風車。我哋俾啲掌聲鼓勵。其實估唔到最後一個哥哥咧，其實佢未必真係好順路，因為佢出紅磡嘅，即係佢都兜我哋去旺角先咯。多謝你啊，同埋多謝其他咁多位熱心嘅人啦。雖然咧我一開始咧都係話，都幾有信心啦，其實咧我真係冇好有信心。其實心底裏其實係好驚嘅，但係如果連我哋發出呢個挑戰，自己都冇信心咧，咁就唔會成功。但係當初咧，其實我都會覺得，我以為可能要玩到天黑咯，或者我哋起碼都要行1個鐘咁樣咯，可能。都有少少 surprise 嘅係，有啲的士司機都會即係可能開緊工嘅時間都走嚟問我哋要唔要兜你哋一轉咯。係啊係啊，不過真係唔順路。係啦，真係唔順路。估唔到喺香港都可以做到呢件事咯，同埋比我想象中咁順利咯，咁成功咯，好神奇啊！而家真係我成個心都係好感恩咯，同埋好感激咯，真係好熱血啊！希望你哋都中意呢條片啦。係啊，大家會想睇我哋再做啲咩 challenge 都可以留言話俾我哋知啦。好啦，咁我哋下集再見，記得 CLSS follow 我哋 IG。拜拜，拜拜，順風車成功。真係都有少少危險性嘅，即係如果你個司機唔係壞人嘅話，所以大家唔好模仿我哋。係啊係，同埋司機都要即係如果上車嗰個係壞人嘅話，都唔好俾佢上車，即係大家都自己小心啲咯，唔好亂咁玩呢個 challenge 咯。咁同大家介紹下呢個 T-shirt 啦，就係阿 Wing 我哋喺 Helsinki 做嘅 T-shirt， 佢設計嘅。我都有一件係曉欣設計俾我嘅，我今日冇着。你睇下，我喺度抄垃圾，好挑戰。抄啊！大家有邊個抄過垃圾啊？係肉酸嗰啲啊，即係啡色嗰啲，有蜜嗰啲咯。支書揸油。哦，我以為你講緊中，我支書識禮啊，原來你識禮啊！支書加油！細個啫喎，中1、中2啊，冇咁細個，冇咁細個。其他嘢都好細個啫嘛。我哋20幾歲啊！啊？氹得我開心啊！來咩有嘅咩？20幾歲？哇，好晒啊！咁樣，好好，好似喺個框入面啊個頭。佢可能話呢2個人啊喺度接順風車啊！傻啦，佢哋真係。點會有人接啊？以為你諗緊邊個啊？咁多車唔搭啊，走去接順我係司風機，我車，都唔車佢哋啦。真係啊！好係兩個，係請你哋飲啊！哦，多謝，聽水嚟啊！多謝，知道，拜拜。